我哋嘅意粉係每日新鮮製造啦，甜嘅 method 入邊，我哋都融入咗 Malaysia 嘅 ingredient。咁我本身自己都好中意意大利菜啦，咁同埋麵係大家嘅基本款，咁就揀咗手工意粉嚟做呢個 restaurant 嘅 set up。有個長通意粉叫做 Rigatoni，咁呢個都係我哋嘅設計嘅小心。咁我哋之前就喺上一份工度認識啦，咁我哋都覺得我哋大家都好有默契啦，一齊出嚟創業嘅時候，可能開一間真係屬於自己性格啲嘅餐廳，咁所以我哋就開咗呢間 The Spoon。而家差唔多8、9點就會翻到嚟餐廳，之後就開始備料啊、打麵啊、整醬汁啊，咁去到夜晚先至10點11點先收工。咁對比起以前而家做嘅每一樣嘢都要親力親為啦，親自每一個醬汁每一個麵都去打啦，咁個滿足感就類似當個客俾你好正面嘅 feedback 嘅時候，你就會好開心。咁呢樣嘢就覺得好值。